但係會唔會有個方向啊？即係我方向意思係嗱，而家你又係舞台劇、小説咁嘅電影咁，會唔會都會想繼續用呢種模式去發表？因為我始終都係舞台劇出身，啲人就問我會唔會放棄舞台，淨係即係去電影嗰邊咁。我就唔會，我自己係唔會放棄舞台嘅，即係我除非冇晒機會喺舞台上邊，即係舞台放棄。係啦，舞台放棄咗我，咁冇辦法啦咁樣，我就咁但係我就始終譬如今次失禮死人咁樣咧，先有個舞台劇，然後再去 further 創作電影咧，我都幾覺得咁樣嘅創作都係幾好，即係有個舞台劇，然後我一個舞台劇嘅 base。然後我如果有機會咧，今次有機會啦，我可以創作到電影，咁咪創作咯。但係我都幾中意喺舞台嘅創作。嗱，你由演員開始，一度編劇，你冇做導演啊？冇啊冇。你中意邊樣多啲啊？兩樣都，仲因為佢哋好唔同喎，你都做過係咯，你做演員咧就真係好幸福㗎嘛，永遠都真係淨係做，仲要即係淨係首先就係最專注就係喺自己嘅角色度，其他嘢都唔係特別需要去兼顧咯。咁但係做編劇，你係要專注晒你創作嘅咁多個角色，你全部都係要演一次。咁所以做演員就係嗰份投入感就會好自然 instinct 裏邊嗰樣嘢。咁但係做編劇就需要設計啦，有啲嘢你需要佈局啦，你又需要鋪序啦，需要安排啲嘢幾時出場啦，需要設計你嘅人物係點啦，所有嘅人物，所以我覺得編劇係難好多。其實編劇係一個又我成日都話你係編劇，你最感性都係最理性嘅人。你好感性去寫個角色嘅心態，但係要好理性嘅安排。呢個唔走，呢個唔入得嚟嘅喎。呢個入咗嚟，咁佢又要計數㗎嘛？你個腦。係咯，但係你做戲冇得，你做戲唔可以咁樣計㗎嘛？你做戲你係你做咗嗰啲即係人物小章或者做咗啲功課之後，你其實係唔使理嗰啲。係啦，你唔使理嗰樣嘢，但係你就已經喺你身體裏邊，跟住你就入去 rehearsal room 嘅時候同對手排戲。呢個過程係好開心嘅，唔孤獨係啦，編劇係好孤獨嘅，我就係啦，編劇係非常孤獨嘅，冇人知道你，冇人幫到你。嗰時我都話我同啲朋友傾偈，佢話你又話唔寫，你而家又寫咗咯喎，唔寫你又失禮死人咯喎，跟住係咩話？係啊，嗰陣時你喊晒救命㗎，你點喺度話唔寫啊，以後唔寫啊咁樣，因為好辛苦咯，但係冇人幫到你咯。就算同人哋講人，你就算你最好嘅朋友，你同佢講，佢都唔知你講乜㗎嘛。係啊。淨係你自己知你自己講咩啫嘛。所以咪成日話諗唔到嘅時候就好辛苦，你點算咧？諗唔到。咁停唔寫住咯。嗱係啦，停唔好寫住實，跟住我又見到個 deadline 喎，跟住我就喺屋企喺度發呆，就覺得自己好冇乜用，即係個生產力好低啊！我嗰日我就會又會 depress， 就不停徘徊喺呢啲狀態。其實好笑嘅，朱鳳嫻因為我認識佢入邊咧，我相信咧編劇係幫到佢一啲嘢嘅。除咗編劇，我認識嘅朱鳳嫻咧，其實佢即係能夠表達自己咧，用語言表達自己咧，已經係有啲困難嘅。平時好清楚嘅。係啦，都係一嚿嚿咁嘅。咁但係可能編劇令到你再去思考晒成件事，俾你慢慢諗通諗透，你先至再用文字表達。可能會，我唔知道會唔會啊，即係一個會咁講 channel 到你自己一啲嘅入邊嘅嘢，即係慢慢理順佢，即係梳好你自己一啲嘅情緒、一啲嘅諗法，然後慢慢將佢講翻出嚟，會唔會有幫？即係個人上都幫到你？有喎，以前就即係亦都我諗咧，編劇都幫到點樣睇，重新點樣睇劇，重新點樣去叫演戲。以前咧就instinct 為主，即係感覺嗰樣嘢係點，我就好直接咁樣
但係原來喺劇本裏邊咧，因為尤其是自己寫過之後咧，你其實背後有好多嘅有啲動機啊，有好多嘅你 under 裏邊嘅嘢。你作為一個編劇，你真係唔想樣樣都畫公，即係畫公仔畫出場，係啦。即係就算我幾個字，其實我心裏邊係寫嘅時候，因為我係一個演員，我就其實等於演緊嗰個角色。咁我會原來以前普通一個劇本接到嘅時候，好似好簡單，譬如一句你走啊，但係其實佢心裏邊原來佢有態度，或者佢好即係佢有嘢係可能要吸，即係要忍住嘅。咁可能好簡單講呢3個字，但係。即係以前我就咁樣睇劇，就算睇劇嗰時就咁啊你徐頭根叫佢走，好簡單就過咗去啦。原來唔係㗎，編劇真係唔會放一啲多餘啊、無聊啊、字數嘅字落嗰個劇本度。咁以前都唔係嘅，即係以前就諗都唔係要多餘嘅，即係可能佢可能佢係因為要咁樣發展，佢中意咁樣講嘢，咁好似好 chit chat 咁樣咯。但係其實好似好 chit chat 裏邊原來都係編劇有安排。咁所以對於我嚟講有。咁你演戲係咪進步咗呢陣時？嗱，咁我就要睇下，因為我係寫咗嘢之後，好似冇演過戲。我寫咗嘢之後，好似冇乜演舞台劇。電影我有做咗一個配角嘅。翻返嚟。係啦，做咗一個配角。唔係啊！你之後有 Closer， 你係之後嘅事咁啊，即係佢做咗一個演出係咩？出天舞台係咪？招喚實驗劇團。招喚實驗劇團嘅有心人。嗰個咧，我都係未啱啱仲係寫緊電影劇本嘅階段，未寫完嘅，成日按到中間寫緊嘅，係啊，未正式寫完成嘅，係咁所以嗰陣時都覺得未係好夠成熟。嗱，佢最近嘅演出啦，最近嘅作品我見到嘅就係呢個《失禮死人》啦，《失禮死人》佢本身又係攞咗呢個台灣嘅創碼頭咩？金馬創投係啦，呢邊有叫創投係啦。創投嘅，咁佢哋就俾一啲你係因為攞咗個 award， 咁佢就俾咗啲錢去製作係嘛？係啊係。即係將你呢個 idea 將佢繼續係啦，繼續好少嘅啫，係啊，俾咗1萬蚊美金。1萬都好啊。都好，係啊，都好嘅，都好。好啊，咁你問咩？即係你已經係肯定多過香港藝術發展局你嗰個 project 嘅錢啦，係咪？我好清楚。咁係，呢個係已經多過啦。係啊係。咁但係失禮死人嗰個本身其實我睇完之後咧，我覺得幾得意嘅。咁呢樣咧就因為我熟悉朱鳳蘭啦，我又知道佢嘅一啲背景啦，咁所以睇講自己喎，講自己喎佢。最容易寫嘛，寫自己嘅故事容易啲。係點樣㗎？你當年嗰陣時其實嗰個係一個主要其實係誘發我寫呢件事咧，就係因為我去參加咗我太婆嘅一個喪禮。咁因為我媽咪咧就唔係香港人嚟嘅，咁媽咪喺澳門嫁過嚟香港，咁所以我變咗我媽咪嗰邊嘅其實所有嘅親戚咧都係喺澳門。咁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咧，就係我好細個咧，就係太婆會過嚟香港照顧我嘅，1個月基本上嚟1次嘅。咁後尾大下之後咧，我太婆就身體冇咁好，咁咧就調翻轉咧，到我放長假嘅時候咧，我媽咧就帶我過澳門咧，就即係劈咗去我太婆度，或者佢又順便去下探親啊咁樣。咁所以澳門對於我有個好特別嘅感覺咧，就係去旅行唔似去旅行嘅。翻屋企又唔似翻屋企嘅一個咁嘅地方嚟嘅，係啦。咁我太婆早幾年啦，2-3年，好似3年前到就過咗身。咁但係其實我大下之後咧，尤其是入咗演藝咧，即係啲屋企人基本上冇乜時間見嘅。咁我更加少過去澳門就探我太婆。咁又冇乜遺憾，唔係因為已經年紀比較大。咁但係我就參加咗個喪禮嘅時候咧，就比較荒謬嘅，係啦。咁就好多錯嘅事。真係咁嘅？係啦，真係咁樣發生咗好多嘅，咁所以，但係我嗰時就係比較嬲嘅，咁但係我翻嚟同啲朋友，
澳門有冇搞錯搞喪禮咧？真未去過，未試過咁樣，咁都得㗎，咁都得㗎喎。咁我好嬲嘅。咁我啲朋友聽到就當古仔聽啦，咁佢覺得好好笑。係啊，禮炮嗰個禮炮就唔係喺澳門發生嘅，係啦。咁譬如寫錯花牌嗰件事咧，即係將我太婆嗰個稱呼啊寫錯咗，係啦。咁呢啲事都真係真嘅。咁禮炮就因為澳門其實係冇得火化嘅，我仲要過去珠海嗰度火葬嘅，咁嗰度就真喺嗰度放禮炮嘅，咁但係因為舞台劇個景喐唔到咁多，其實已經俾人話我轉咁多景，咁我就變咗都係發生喺澳門呢度咯，咁係會放禮炮啦咁樣，咁。你真係好 ridiculous，你即係全部喺度哀傷喊緊嘅時候，咁有個姐姐就問拎個牌俾你，你會唔會想走得熱鬧啲啊？咁喺嗰度就有啲炮好大碌嘅，啲人問我係咪嗰啲普通炮？唔係啊，好似嗰啲打仗嗰啲好大嗰個圓形嗰啲炮，真係放火，係啊，砰咁樣，係啊，個大草地咁樣咯。咁問我哋會唔會點咯？跟住我初頭諗住不如即係點一下敷衍咗佢，佢就話因為我太婆唔知幾多歲咧，就一路俾個牌我睇落去就係佢要點廿下，咁就係要俾好多錢嘅，200蚊一下咁樣人民幣。咁我話嚇係啦，咁跟住就話有折啦，同埋下次嚟再點樣點。當然啦。係啦，跟住我哋就話點算？跟住我就係啦，咁我哋就就即係好，我就好嬲嘅。咁嗱，我同埋嗰啲人咪喺度笑咯，有笑反艇。咁我話點解個講都笑嘅咧？咁嗰時我就真係好嬲。咁後尾諗緊沉澱下之後就我會唔會？而且對太婆嘅有啲思念開始就醖釀。咁諗翻起太婆同佢一齊有時放暑假嗰啲生活，咁所以就慢慢再將呢兩樣嘢夾埋一齊，就試下寫一個舞台劇嘅。係咁樣誘發咗出嚟嘅。我想問多少少關於當時嘅情況，係咪大家好傷心嘅時候，咁佢就拎住個牌咁啊？嗱，我哋嗰啲咩咁嘅價錢咁嘅價錢。你知係啦，係啊，跟住。嗰啲酒吧妹咁樣係咪？嗱，因為咧，試下藍妹嘅。係啦，咁樣掀開，因為好搞笑，因為我哋可能同我哋喺香港喪禮咧，譬如呢度儀式完咗，我哋就直接去邊度啦咁樣。咁又因為要過關啊，我哋澳門就冇得火化，咁佢係個 package 包埋㗎啦，包埋你過關嗰架車㗎啦，咁樣咁。嗰架車就有啲唔知咩人，佢過咗上大陸之後咧，有啲唔知中途有啲你唔識嘅人會走埋上車，因為係司機嗰啲唔知屋親戚啊，食飯即係抌低咗我哋之後，可能佢哋就一家同啲 friend 去食飯，都會上埋嚟架車度。順便接埋先。係啦，順便接埋先。咁佢上到咧，因為佢唔知道你幾時過好關，又唔知幾時要啲車程。咁其實有幾家人喺度會同一個位置喺度等緊，你唔識嘅，即係大家喺度喊嘅，你就喊同個棺木一齊。咁嗰邊有一堆，咁我哋第三堆咯。咁大家等緊嘅時候，本身個姐姐就會嚟，就開始就嗱，妹你要唔要飲啲嘢啊？咁嗱陣間咧就到邊個啦？陣間到嗰位人咁我就放嘅時候咧，就可以撳炮㗎啦。你要唔要啊？咁樣咁確實係我哋之前有人撳嘅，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好搞笑，好 ridiculous。係咯，阿朱華佢嘅即係呢一個經驗啊，又係好得意嘅經驗啊！佢自己本身係有好多好得意嘅經驗㗎，我哋同下。不細個人都係。係嘛？唔係即係譬如你爸爸媽媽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你介唔介意俾大家知嘅？都唔介意嘅，爸爸媽媽都係新齡人士嚟嘅。咁我都係啱啱拍咗條短片。就講佢哋。係佢爸爸媽媽都係新齡嘅。咁我第一個問題，我知呢件事之後，我第一個問題，咁點湊大你？佢係大家姐嚟嘅。點湊大你啊？咁佢哋當然有佢嘅解釋，即係話俾我聽啦。咩點解？唔係佢自己都唔係好知，因為佢哋俾人湊大嗰個。係而家要問翻阿媽阿爸。同埋有好多好得意嘅經驗，即係我認識佢之後嘅時候，佢同我講話。因為咩？因為你媽媽唔係一出世就聽到㗎嘛。爸爸都唔係，係。所以我就冇事咯，因為佢唔係先天嘅。係啦，咁佢哋係，但係佢哋都有一啲色彩嘅印象嘅。係嘛？你話，咁有時行街咧，佢話佢會喺側邊咧同媽媽講啊，而家咧啲顏色係點樣，啲花係點樣，哇個太陽係點樣，咁佢有少少記憶㗎嘛，媽媽喺度講解翻嗰啲
呢個世界係點樣俾佢睇。不過好得意嘅經驗，又或者有一個好笑啊！我覺得你應該有機會寫落舞台。我會正下去打算咯，會。係啊，嗰個啊就係你話有一次翻屋企咧，佢成日翻，唔係你成日翻屋企都係咁啊！你話佢翻屋企開門冇燈嘅，但係屋企係喺度煮緊飯，清蒸棒炒餸啊，做晒所有精進嘅嗰啲嘢㗎嘛，但係屋企黑嘅，但係我哋係完全冇諗過嘅，係嘛？但係佢哋係會咁嘅喎，做咩要開燈嘅？我講俾你聽，咁因為我寫我已經拍咗一個短片嘅，拍咗17分鐘，咁我又寫咗呢一幕落去，我轉拍咗台詞啦。咁都有放映，因為入圍咗一個即係短片嘅節，香港一個都幾大嘅獨立短片節。咁又係咯，睇17分鐘，即係啲人都係一笑咯，即係一睇到呢段咧都會。即係又笑又唔理解，即係嗰種笑唔係恥笑嗰種笑，即係覺得哎呀咁嘅狀況嘅，咁但係我爸媽咧就冇嘢㗎，嚇做咩要開燈啊？唔使開啦，你唔翻嚟都唔使開添啊，嘥晒啲電㗎咁樣，你而家環保啊嘛，係你喺度嘅，即係好似我翻嚟係唔啱嘅話會嘥電咁樣，咁但係佢哋就係好習慣，即係有時我有時翻到門。食緊飯啊，兩條友咁樣都黑掹掹咁樣咯，係啊，兩個就黑掹掹食緊飯。係啦，食緊飯啊，咁我話嚇，咁樣話唔使開㗎咁樣。但係即係佢幾得意嘅就係，即係譬如我聽佢講完呢啲嘅小事件之後啦，咁當然咧佢即係但係好似好同情佢㗎嘛，但係佢習慣咗，即係只不過係有一啲我哋已經擁有嘅嘢，或者好理所當然，而冇諗過嗰件事其實唔一定係咁樣。即係真係我哋有睇到嘢有光去做我哋應該做嘅嘢係，我知喺入屋撳個掣就有㗎啦嚇。但係嗰件事係咪等於一定係咁？原來又可以唔係咁。原來當你嘅 situation 你嘅狀態唔同咗嘅時候，係可以唔使嘅喎。係啊。係可以，我哋嗰啲以為必然有嘅嘢，其實係可以當你被拎走嘅時候，係產生一個荒謬又或者好搞笑嘅一啲 situation 喺度。咁所以朱鳳嫻就即係佢又點多啲其他嘅經驗啦嚇。所以我會寫晒自己嗰啲先試下創作人哋嘅創作。但係失力死人嗰個戲講翻你喺入邊嗰個當然咧你自己嘅經驗，跟住你再賦予一啲嘅意義入去啦，喺編劇嘅角度，係咪都係你自己嘅一啲睇法？即係佢個係講緊一個女仔，佢個太婆死咗，佢哋過台灣處理佢嘅身後事。咁佢自己本身喺香港嘅生活就好差，即係好搞唔掂嘅，塞住咗塞咁樣嚇。咁又同老公關係唔好啊，又事業都有問題啊，諸如此類，即係好多問題。咁去到嗰個經歷咗嗰個太婆啦，嗰個喪禮，佢自己回憶翻佢由細到大嘅轉變啊，等等嘅嘢。慢慢佢喺澳門上面揾翻一啲嘢，而家太同太婆嘅經驗亦都好似帶翻回憶一啲警醒俾佢，令到佢喺改善咗佢本身嘅生活咁樣，係咪都係？因為係一個喺個劇本裏面，我都要有啲嘢講㗎，咁就揀啲嘢佢咧，因為都係你自己嘅。都係我自己一啲諗法，因為覺得就係好似塞住咗。即係當寫有呢個意念嘅時候，就係好似唔知點樣，成日都唔知點樣再繼續前進，即係有時，即係唔係話其實我都要，即係有時同朋友講話，你咁樣已經要感恩啦，咁樣即係你有呢啲機會好好地，但係當有啲嘢嘅時候，你就會問自己，我係咪淨係想咁樣咧？或者我係咪咁樣就安於？就覺得夠咧，或者如果你唔係想咁樣嘅時候，你夠唔夠膽離開你嘅 comfort zone，你再向前行咧？咁但係而家我諗過咧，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就無懼無畏啲嘅喎，即係你嗰個，尤其是你青少年啊，或者你17、18歲啊嗰個年紀，你對社會或者你對將來啊有憧憬啊，你係好有希望啊，好有嗰個裏邊嗰個力量係好大㗎嘛。
咁但係而家開始發覺自己越嚟越大咧，就好多嘢顧慮咯。因為你已經建立咗啲嘢，係啦，建立咗啲嘢啦。你又會諗前諗後啦，點樣好過之前啦？或者再點樣行呢條路會唔會毀咗你之前建立嘅嘢啦？即係感覺自己唔 free 咯。咁諗翻點算咧？咁係咪參加啲心理學班啊？參加啲咩班？咩大師班會可以令自己可以再向前行咧？突然間有時有一下聲音就同我自己，即係突然間自己講。其實有時其實唔使要去周圍話出邊搲一啲嘢嘅喎，其實你本身你自己，你喺裏邊有一個好細微嘅你，曾經好有理想啊，唔怕錯嘅，唔怕跌嘅，其實可能係最17、18歲嘅時候，你就係呢個年嗰個你嚟，好珍貴。但係到我哋去咗到我去有啲年紀、啲閲歷嘅時候，就反而將佢撳到好細咯。咁所以我想寫呢個戲嘅時候，就好希望即係好似等呢個女仔好似見翻以前自己細個自己嘅時候，佢可以揾翻一個動力去 move on 咁樣。原意就係咁樣啦，即係出發唔知做唔做到咁樣。如果佢做唔到就再嚟傾。原意啦，係咯。咁但係我記得你喺個劇入邊有一個好 key 都幾 keyword 即係 key 嘅一個對白，就係亦都係令到個女主角突然間叮一叮咁樣嘅，即係阿婆隻鬼出現嗰對嗰要安排一場咁嘅。係啊，嗰場係即係唔掂喎，即係講得金句啦，咁咧就講話即係阿婆講翻，阿太婆講翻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咧。啲嘢爛咗咧，我哋就會補翻佢嘅。而家嗰啲咧，啲嘢爛咗咧，我哋就抌咗佢，買個新嘅。都係，因為我個人比較中意逃避嘅嘢，即係譬如同人鬧咗交之後，或者分咗手之後，即係如果唔和平咁樣分手嘅話咧，我都係唔會見翻嘅，因為即係8個字。唔係，我係比較，因為有啲好難搞嘅嘢咧，我就唔知點處理咧，就冇咁嘅耐性，冇咁嘅細心去慢慢修理好一啲嘢，即係無論人嘅關係或者係物件，有陣時都會貪方便，即係就會抌咗佢，或者想重新嚟過，成日都想重新嚟過嘅。係啊，即係譬如，所以啲人會話，可能你中意去旅行，因為個地方新啊，你即係有好似有一下你好似 fresh 啊，樣嘢都係新嘅，你唔識係好應該嘅，你唔做得唔好，或者你蕩失路係好應該，即係我會想自己成日都係好新嘅階段，咁但係咁樣你係唔會有嘢建立落去咯，我開始發現，咁所以就開始同自己講咁就係。其實有時有啲嘢壞咗咧，你唔一定揀嘅方法，即係唔好揀一個最直接嘅方法抌咗佢唔見，即係冇眼屎乾淨嘛，即係嗰種咁嘅態度咯，我都好想自己改變。咁有冇呢個自己鼓勵自己嘅有冇令你鼓勵到你？一個提醒咯。邊其實都係咁嘅，其實都係自癒嘅，即係都係自我治療啊。佢有啲時候我哋都會喺劇本上邊去希望自己寫就一路越嚟越別啲咁啊，自己救自己都有啲咁嘅 therapy 嘅作用嘅其實。都有嘅，我諗演戲都有嘅。演戲都有嘅，都有嘅，其實都有呢個幾，你可以話有趣又得，你話係幾痛苦嘅過程都得。咁但係嗱，即係死人點解講唔過？因為實在太近啦，我又。你最記得？最記得嘅。咁嗱，因為佢導演咧，黃樹輝咧，又係澳門人嚟嘅。咁會喺啲即係大家講關於澳門嘅嘢，令到你哋即係嗰個溝通上或者點啊，會唔會再好啲，或者容易有啲 sparkle？即係嗰個共同語言再多啲。會咯，譬如都好好嘅成個過程個劇本，因為由知道加入咗新氣象之後，都其實develop咗都差唔多一段時間，即係同我啱啱加入去新氣象嗰個已經係好唔同嘅版
咁佢會俾咗好多俾一啲意見啦，或者咦澳門人未必咁樣諗嘅，因為我始終都唔係食，即係始終我去澳門都係接觸住我太婆多啲，咁所以佢就會俾咗一啲意見。